望一望個撤離點先。哇，過人嘅係近啲嘅喎。咦？可能走到過人添。化身為霜。之前佢跑過嚟嗰下我都驚咗，我都有啲唔知點面對佢。但係實都係掉咗幾個樽啫，又唔使咁緊張嘅。非常好喎，真係紙箱仲可以急步行，黐線咁快速嘅紙箱，回復下先。感覺上真係有機會走到呢個人點撤離喎。1分鐘。而家就唔得啦。發現原來行錯路。哦，都難搞啊，其實。可以試下嘅，不過。哇！佢行咗上個車度喎。哇！比起平時我真係唔敢咁樣行。12秒一定搞唔掂，搞唔掂行返窄街就算啦。橫街小巷行返過去。好，正常撤離點。移動緊冇得咁啊。好，退返個箱先。好，望下個 pad，呢邊近啦。順便去嗰咩 MR 大樓睇一睇，望一望。其實呢一轉已經超出咗預期㗎啦。點樣諗到嗰個玩家會追過嚟，掉咗2個樽，一個震撼彈，可能嚇親咗佢。佢又追到我。成日都唔記得回復返自己身體。睇先。望下個地圖先。呢度就係 MR 大樓。唔好啦，唔好入去。上次係貪呢啲小便宜。但係呢度又入唔到去噃，又要兜返出去。冇錯。回血。減輕受傷率啊！執定啲廢物先。冇啦，係咁多。真係冇啦。望下個地圖先。唔係喎，仲有5分鐘，真係俾自己個影嚇親咗。真係走啊，差唔多咯。使唔使咁大盞燈？
走啦咁，唔好諗，化身為霜，跑返去又有啲離譜，唔夠氣，出唔出到去呢？啲視覺錯誤好緊要啊，睇唔清楚。呢度係得出到去得，冇聲。嗰個咪噪音者，好煩㗎喎。咁啊啱啊，化身為霜，收佢皮先。殺5隻噪音者，冇啦，咁啊死咗隻。呢度係仲有9分鐘，殺唔殺得死呢？哎呀，又俾佢咬到，曳啊！咁又聽到啊？而家變雙得唔得啊？唉，又有。哎呀！喂，變咗雙咯噃，大鑊啦！喂，唔好再咬我啦，離譜喎，嬲㗎啦！7分鐘，夠時間嘅。喂，唔係嘛？你行返出嚟。不過認真7分鐘真係夠等佢返屋企，只要佢肯行。自己死做呢啲情景怪，自己會死。Perfect。冇乜嘢執。返到去嘞。哇！開咗有啲中毒 feel。1分鐘後開始感染。門呢？開咗未啊？閂門啦，唔使啊，唔使開晒啊，慳返啲電。perfect。閂一次。執唔晒，不過都其實執咗好多嘢。啲食物執咗好多。桶油啊又值錢啦，個平板電腦又退到得錢。
睇先係咪其實一直都搞緊同一個玩家，我都唔知其實。真係喎，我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，其實。咁我會覺得我對呢個玩家係冇咁多協議咯。原來佢自己衝上嚟攻擊我，咁佢又好抵死啦。哎呀，我遲啲睇翻個錄影睇下可唔可以睇得翻加唔加到做 friend 先。佢咁衝動嘅性格，我覺得好需要人幫手。即刻，觸電嘅小孩，有個小女孩喺個貨倉附近，因為觸電而倒地。住處嘅主人稱唔係自己嘅錯，極力推卸責任。如果咁就放任佢咧，個女就會死，咁啊會冚住件事。周圍嘅人周圍嘅人都慌張得不得所措，cut 斷佢啦，cut 得斷啩嘛？喂，cut 得斷救得到，好開心，做咗善事。上晝冇啲咩細藝，補給有飯食。個政府一個禮拜管一餐都好好人啊，係咪？整麵包，仲有冇啲咩？三文治，正啊！食咗啲乾淨嘢先。樽裝水，冇炭啊，冇執到炭。舊鈔票啊，下次大家升級嗰個市民等級就知道啲舊鈔票有咩用啦。可以升級市民等級，俾條橡筋你。雖然唔知點解你想要橡筋。扳手壞咗，哎呀，啱啱早啲執埋啦。扳手壞咗就用剪刀，所以剪刀都壞埋。咁佢係要晒所有嘢咯咁。陳年吞拿魚嘅保養日期到，買埋啲雜物先。汽油、臨時煙霧彈、捲尺。其實樽裝水多到都搞唔掂。鈔票。好，咁啊成功啦，留咗30個啦。變質嘅三文治，變質嘅麵包，99磨牙棒，加一減一又冇乜意義好似，因為係 level 咗。精神力仲回復得難啲添。係啦，我諗係咁啦，差唔多啦。金鑽都差唔多。好，返屋企先。好似係咪？呢個有任務咩？我係因為攻擊咗個玩家，嘗試攻擊，唔好意思，仲有個人殺死咗添。可以拒絕㗎，咁冇嘅，即係如果有人嚟攻擊我，我都會攻擊個人嘅。攻擊腿部就會變慢。真係啱啱係唔小心打佢腳，不過唔係喎，佢個情況係自己跑返嚟已經冇晒氣。仲有1點升咗級，非常好。咩意外求生？啱啱都冇用到繩添。有龜殼，完美偽裝，正。好 perfect，好 perfect。呢個垃圾係有用㗎。
係喎，順便維修下啲裝備先。返屋企。呢個遊戲喺呢個 moment 已經接近封測完畢㗎啦，所以都我覺得暫時嚟講呢個遊戲幾好玩嘅，好似比嗰個次內貝爾嚟講呢多一絲嘅，即係戰爭同核呢太真實，我未必玩到，太真實。喪屍好似有啲由細睇到大嘅虛幻感，反而仲好似接受到多啲。兩個鎖匙，樽同雜物，回復上限，膠布。佢哋唔可以擺埋一齊。趣味。但係攞條出啦，反正通常都會遇到車嘅。有個任務完成咗，吞拿魚陳年罐頭要食啦。吞拿魚係呢個，咁要食啦，咁要食咯。罐頭咁快過期嘅，咁個狗飼料其實都應該要賣咗佢，太過影響個身體啦。攞咗啲咩？攞咗個米飯，擊殺10個。殺喪屍有食物。OK，去錯地方添。蠢咗，呢啲係啦，賣包狗糧畀你食。呢個係要煮㗎，唔係嘛？真係會要煮喎，仲有限期嘅添。咁擺返屋企先啦。不過唔係擺返雪櫃，好似 last 耐啲啊。而家用都得嘅噃。哇！回復滿啦！好。第3次嘅探索，錢已經睇多次先。其實賺咁多錢係為咗提升個市民級數。爭幾多？爭3轉、4轉。3轉係最快嘅，保守嚟講都4、5轉，唔死嘅話。咁應該就搞唔掂啦。咁今日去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搜殺過啦。拜拜啦〜